大家好啊！三國志戰略版啦，啱啱更新完啦，今朝就又到呢季應該都差唔多尾㗎啦，下一季又準備嚟了啦，跟住就派咗好多嘢，係啦，呢啲金珠箱又係金珠箱，龍虎赤壁、招募令、金包、招募令，係一堆堆呢啲咁嘅嘢。咁就而家嚟睇下啦，招募令先，冇料到，紫色嘅，都係冇料到，跟住到啱啱夠鐘嘅，冇料到，再嚟多個，都係冇料到啊！排咁多抽都冇料到啊！跟住開咗啲爛箱仔啊！跟住金珠188、388、88，開個588善咗人通得唔得？88、188啊！好啦，留返下一季啊！下一季唔知抽咩呢？可能係 SP 盧植。仲有咩啊？黃忠未出喎，好似定軍山唔係喎，咩未出啊？仲有咩未出啊？下一季出咩？唔係喎，黃忠都出咗喎，換埋咯喎。咁下一季咪係盧植，應該係盧植咯喎。好啦，大家加油，繼續揼石仔啊！分享到呢度啦。40週年啲公仔呢，硬係怪怪地咁，硬係認真樣，都唔知幾時先出完。睇佢咁嘅樣，起碼幾個月。